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奧運站海帆軒去睇一個3座極高層嘅兩房單位，實用面積447尺。呢一個單位開揚嘅景觀非常之舒服，我哋一齊嚟望下。呢一個單位位於3座極高層嘅一個 E 單位，實用面積447尺。咁一入屋咧，個感覺都係幾光猛啦。咁見到客飯廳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，間隔非常之時正嘅。咁景觀方面咧，呢一個單位方向咧向東北，咁都係望開揚嘅市景嘅。咁轉身呢度就會係可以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兩間房咧係並排嘅，呢一間係其中一間房啦。咁都係同廳嘅景觀一樣嘅。咁另外旁邊呢一間房啦，呢一間就相對會細少少啦。呢度望返大角咀嘅方向。咁廚房同浴室咧就會喺近門口嘅位置嘅。先望一望浴室先，都係非常乾淨嘅。最後呢邊就廚房。今日單位就介紹到嚟呢一度啦。如果對上述呢一個單位有興趣，歡迎隨時約 Karen 睇樓啊！電話係67163169，WhatsApp 我都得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